今日咧係24節氣當中嘅大雪啊！唔講你真係唔覺嘅。你睇下我哋廣州着件單衫都可以嘅嚇。呢個時候北方咧有唔少地方咧已經落雪㗎啦。老實講啦，即係大雪嘅話咧，即係唔講雪咧，可以爭啲乜嘢咁樣？喂，有冇同雪相關嘅題材可以講下？梗係有啦，同你講下呢一件嘢嚇。雖然係我哋冇落雪，咁但係咧都好應景嘅。呢個係一支清末民初嘅蒜頭瓶，畫嘅咩題材呢？踏雪尋梅。自古以嚟，梅蘭菊竹四君子題材就好多嘅，梅花更加係啊。點解呢？因為梅花以呢個凌寒獨放嘅特性，被賦予咗高潔堅韌嘅品格象徵。你望下呢個瓶啦，兩個人物，一個裹住紅色嘅斗篷，一睇就知係小姐啦；一個咧係侍女裝束，手裏邊攞住一瓶梅花枝，恭敬咁望住個小姐。而小姐表情當中，落寞帶點哀愁，似乎心事重重，若有所思。而呢個時候，雪已經係染滿咗梅花，佢喺傲雪當中綻放。點啊？係咪好鬼有意境呢？嗱，工藝就唔講佢啦，因為都係難得嘅精品。齋講梅花，踏雪尋梅係古代文人以雪勵志嘅典型體現，象徵喺逆境當中堅守理想、磨礪心智嘅生存智慧。再感悟翻我哋當代啦，好似啲大雪咁樣嘅困境真係有唔少。大家都話而家世道艱難，呢個更加需要我哋有初心嘅堅守、堅強嘅勇氣，同埋面對逆境嘅昂揚鬥志咧。